我哋學生阿 Sam 曾經因為肩頸痛嘅問題，每個禮拜都要去2到3次嘅物理治療。咁但係問題一直都係冇咩改善，一直到佢一日喺 YouTube 上面睇到 Benny 嘅影片，覺得好有幫助之後，於是佢就把心一橫，參加咗3個月嘅健康重啟流程呢個課程。咁佢而家終於唔需要再去睇物理治療，喺屋企入邊都可以自己改善到肩頸痛嘅問題。咁阿 Sam 仲提到今次學習到一個畢生受用嘅方法。咁所以到底呢個方法係啲咩？咁而家即刻聽一聽阿 Sam 同你分享。好，Hello，大家好，咁我叫 Pauline，咁我係 Fit Achievers 裏邊嘅教練啦。咁今日咧好開心邀請到我哋其中一位嘅學生阿 Sam 咧嚟到我哋嘅當中咧，去到分享下佢參加咗呢個課程之後咧一啲嘅得着同埋轉變。Hello，阿 Sam 你好。你好。係啦，咁咧想問下你啦，訪問下你喺接觸我哋之前咧，有啲乜嘢嘅健康問題係困擾住你嘅咧？我之前咧就有肩頸咧有好大問題啦，即係我有頸前傾啦，同埋行路都或者企啦都唔可以好耐。其實我之前都睇咗物理治療，睇咗大半年。咁另外都有做少少健身嘅運動咯，都有改善，但係咧就未去到我想要嘅效果咯。咁我想問下，即係譬如嗰啲肩頸唔舒服咧，即係有維持咗幾耐嘅時間啊？或者其實我肩頸係一直都好幾年都有呢個問題嘅，咁同埋特別有時 OT 得耐咧，個條頸咧會好繃緊。咁我近呢一排咧就即係之前咧就近半年咧就嚴重多好多啦。咁我嗰陣時就最犀利，我一個禮拜要去2次3次物理治療，但係 join 咗之後就真係好咗好多。我而家就唔使再去睇。咁所以後尾就認識到我哋 Health Reset Process 啦，呢個健康係計劃。咁譬如要去參加之前咧，會唔會有啲地方都會有啲即係擔心啊，或者有啲 concern 咁樣㗎？初初都會驚，因為咧你知呢排好多騙案。咁係但係我覺得冇理由我睇咗一個 IG 睇咁耐咧，應該唔會係呃人。其實我睇阿 Benny 嗰個 IG 咧，我睇咗幾年㗎啦。哦，即係我唔係我觀察咗好耐啊。咁其實一路都去好有好奇心，即係佢講嘅嘢啦。咁特別係佢講出一個新少少，即係譬如筋膜啊嗰啲咧，我哋係唔係好熟悉嘅。其實 join 之前最擔心嘅就係，咦係咪真係得㗎咁？係啊，咁都能夠理解嘅。咁譬如而家阿 Sam 啦，咁你都做咗成3個零月咗緊啦。咁你覺得對於你自己嘅痛症啦，頭先你提到或者 even 係個體態上邊有啲乜嘢係唔同咗咧？我覺得個體型上邊啦，痛症咧，我而家唔使去睇物理治療啦。我學咗之後咧，就我會自己知道點樣舒緩啦，同埋自己嘅姿勢啦、站姿啦，都有好明顯嘅改善啦。即係之前真係唔識嘅，即係嗯，係。係啊，咁但係你就當其實係你學咗一個可以畢生受用嘅嘢咯。我會咁講。係。咁對腳嘅力量係咪都有改善咗啊？係啊係啊，對腳咧亦都改善咗好多啦。即係我而家可以企，我試過一晚即係去活動啦，咁可以要企5個鐘，咁我都企到。咁亦都冇覺得好攰咯。第二日咁其實係差好遠。我之前可能企一陣咁咯，可能你1個鐘可唔可以要揾凳坐一定。咁但係而家我係可以持續行好耐都唔會覺得攰。哦，哇，實在太好喎！咁就成個精神力量都翻晒嚟咁樣。係啊係啊。咁你覺得即係過去可能都有試過做物理治療啦，即係都好似未能夠即係完全嘅根治到，但係今次反而透過呢個健康重啟計劃咧，係可以改善咗喎。咁你覺得其實當中咧，即係最大嘅成功因素或者最幫得到你嘅，其實係邊個部分咧？我覺得主要係啲姿勢咯，同嗯埋中間有啲運動咧，學識翻一啲我哋人本身需要做嘅嘢啦，即係譬如姿勢啊，用運動去改善啊。嗯咁例如點樣做筋膜放鬆啊？咁因為咧學完之後咧，成個人咧都冇咁好之前咁繃緊，即係嗯個人都成個放鬆晒啦。咁嗯我覺得我自己 person，我覺得我自己開心咗好多。去街都去多咗，因為即係有痛症嘅人先會明㗎啦，即係你個人會好繃緊，即係有痛症啦，你又會擔心即係行路會唔會跌親。
即係好多嘢。而家個人可以放鬆翻，咁你瞓覺嘅睡眠質素都會改善。咁譬如用一個線上邊嘅方式咧，對於你嚟講咧，係咪都覺得係適合你，亦都係好㗎？我覺得適合嘅，因為有時可能工作上好忙啦，咁你未必上去到 centre 嗰度做嗰啲姿勢，咁但係我覺得有拍片啊，交翻俾教練啊，跟住再有個互動啊，咁其實我覺得都幾好㗎，都適合我嘅。咁譬如對於咧，佢哋有啲朋友可能睇緊呢個影片，佢哋想參加呢個計劃，可能有猶豫緊嘅朋友，有冇啲嘢想同我哋分享咧？即係如果痛症真係纏繞咗你咧一段時間啦，你都揾唔到解決方法咧，其實你真係可以試下，即係可能你要有少少付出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個收穫咧，你係會 unexpected，即係我可以好肯定咁講。今日好多謝阿 Sam 你嘅分享啦，即係聽到你嘅身體嘅轉變啦，即係已經改善咗你個痛症啦、體態啦、睡眠質素又好咗啦，可以行得耐咗、企得耐咗，隻腳都冇咁容易攰。更加重要嘅係你平時嘅習慣。係啦，你嘅體態上邊嘅習慣係已經改善咗，係入咗腦啦，一個新嘅姿勢係入咗腦啦，咁就會變咗嗰啲嘅痛症咧，就真係可以永久嘅拜拜啦，係啦，唔再翻嚟揾你咯。咁所以我都係戥你覺得好開心嘅。咁啊，多謝阿 Sam 你今日同我哋嘅分享。咁我哋今日嘅訪問就到呢度啦。Thank you。好 ，Thank you。咁以上就係我哋呢個學員嘅分享。咁所以如果你而家都受到長期慢性疼痛、肚腩問題嘅困擾，過去試過好多唔同方法都改善唔到嘅話，咁你可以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，去了解下我哋健康重啟流程點樣可以進一步幫到你。通過平均每一日15分鐘嘅運動，就可以好似我哋學員一樣，最根本咁改善長期嘅慢性疼痛之餘，仲可以減走肚腩，恢復健康活力嘅體態。記得啦，詳細嘅內容去點擊落邊描述欄嘅第一條連結，咁我哋轉頭同你再傾過。